咁我哋今日就一齊嚟返工啦。好，開返燈先。嗱，咁執嘢同一時間咧，我哋就會確認一下有冇嘢要買或者要訂啦，係啦。首先睇下，譬如平時用開嘅材料，譬如我哋做教書法嘅，咁一啲紙筆墨齊唔齊啦？做一啲要有手尾嘅喎，係啦，啲嘢拎咗出嚟之後咧，要擠翻好，係啦。譬如如果啲材料唔夠嘅，好少嘅，咁我哋就會記低，然之後就去再訂啦。咁其實我自由工作者咧，我哋就要睇下每一日自己個行程嘅。咁譬如我見到今日6月12號嘅行程，喺6月12號，咦係有一個活動嘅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係每一日都要外出去上堂或者去教學啦。咁但係咧即使喺公司嘅日子咧，我哋都有其他行政嘅工作要做嘅。咁譬如我哋會執嘢啦。然之後練習啦，因為每一個活動喺正式開始去做教學之前，我哋自己都要去備課同埋去練習嘅。當然我見到唔需要出去呢，其實係大熱天時唔需要外出工作呢，其實內心都興奮嘅，都開心嘅。